Hello，見唔見到我哋有咩造型啊？好靚啊！萬聖節啊，萬聖節快樂！萬聖節快樂！係啊，有冇留意我哋嘅 story 啊？我哋你見我哋每間分店今年咧萬聖節都佈置到好靚啊！咁快啲過嚟打卡，留翻個倩影，感受下呢個萬聖節嘅氣氛。係啦，都真係好歡樂嘅。對住啲骷髏頭骨，你會覺得咧好另類嘅一啲有靈性係嘛？一啲開心，一啲有靈性係咪？係咪？係啦，係啦。講起重點係咩？重點咩？重點你哋有冇覺得而家我哋轉咗季啦？天氣涼晒啊！係好似骷髏骨頭咁dry，好乾啊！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即係秋季踏入秋季，其實嚟緊都係冬季嘅，但係咧都真係呢一兩日比較涼啲，開始好凍啦。所以咧，我想講咧，你個衫換咗季啦，係咪？其實長袖啦已經。皮膚都要換季啦，你哋嘅皮膚換咗季未啊？換咗產品未咧？係啊，因為係咪開始覺得呢幾日嘅妝咧好乾啊，唔係好貼啊？我自己就好大感受啦。咁你就會好 feel 到咧，其實嗰個一年四季嘅唔同啊，因為香港係好明顯嘅一年四季。咁而家又開始係踏入係秋天啦，係咪？咁個濕度咧平均而家我好留意嘅，幾多度我都唔留意，但係濕度我好留意嘅。其實係而家係50幾度啊。60零嘅就好似係今日係啊，咁所以你會 feel 到咧，唔好話塊面啦，手腳咧都覺得係開始要搽 hand cream 啊，要搽 body lotion 咁樣咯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即係頭先好似 Nicole 話齋啦，產品都開始要轉季嘅咯喎。係啊，除咗衫要轉季咧，產品都要轉季，所以我哋咧今日特登咧同大家講幾件好保濕嘅產品。係啦，咁首先就係啦，乾要點樣樣咧？咁就真係梗係知道係要敷 mask 啦，係咪？敷 mask 啦。咁我哋呢個解渴 mask 係啦。咁水分其實除咗透明質酸嘅成分。即係主要都係透明質酸嘅成分，應該咁講，好冇？咁但係佢分子係好細嘅，好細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喺呢啲天氣你敷落去咧，其實你會覺得咧係有啲乸乸地、吉吉地㗎。係因為我呢排都敷緊佢，我係呢啲位咯。因為我平時都係呢啲位比較乾啲嘅，係啦。咁我就會覺得乸乸地、吉吉地。咁敷真係我平時咧，我一邊敷 mask 咧，一邊就睇電視嘅。我通常 over 成半個鐘或者1個鐘我都唔理佢啦。當然呢個係都好濕㗎嘛，咁啊。係啊，呢個係唔好嘅方法嚟嘅，係講真。咁一般敷20分鐘都得㗎啦。咁我敷我哋呢一個咧，其實20分鐘咧，其實已經係嗰塊 mask 佢都會提你係要搣㗎啦，已經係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分子真係好細。咁喺20分鐘入邊咧，已經係吸晒㗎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可能好多時你都知你個妝咁貼。係啊，所以好多時都係話，都係透明質酸啦。我平時都係透明質酸嗰啲 mask 都好平嘅啫喎，10蚊8蚊塊嘅啫喎。咁個分別係邊度咧？其實就係佢分子夠幼細。因為你夠幼細咧，其實你先至唔需要靠儀器啦，唔需要靠額外嘅嘢咧。其實佢已經係可以俾你嘅皮膚自己吸收咯。係啊。咁我想嗱，今次我哋開嚟睇下啦。其實你哋未用過嘅朋友仔咧，其實都不妨真係配嚟試下，好冇？因為要攞定個紙巾出嚟先。係啦，因為我哋係不惜成本㗎，不惜成本係講緊我哋係真係落咗好多精華，係啦。咁大家睇下滴精華。係啊，即係唔係嗰啲乾真真？喂，唔該下，我哋冇準備添，好即興我哋都。嗱，咁其實我哋真係好多精華啦，係啦，好多精華啦。咁講緊係嗱，你打開啦，係咪？咁入邊其實仲有好多嘅，其實係。喂，我可唔可以攞玻璃兜嚟啊？我唔想倒咗佢，好嘥啊！係啦，咁係倒出嚟，其實都仲係好多精華㗎，你等先嚇。我見到啊。係啊，喂 ，thank you，係啊。嗱，我阿 Nick 你攞住先。你。係啦，咁我哋講緊倒出嚟話啦，見唔見到係咪啊？係好多嗱，咁你哋都真係唔好嘥，你哋真係敷 mask 咧落係啦，你係啦，嗱你俾睇睇先，係嘛？成兜係啊，講緊我哋係即係喺做貨嘅過程入邊，即係我哋自己產品，我哋都係話嗰個料，我哋係唔慳嘅，真係唔慳嘅，係啦。嗱咁記住我擺低先嚇，咁打開佢之後咧，我幫你佔住。好。
咁白色呢塊膠就當然係唔要啦，係咪？呢個就唔要嘅，但係唔好嘥喎，因為都好多精華啊嘛，係咪？所以你可以攞呢塊咧喺塊面度咧搽捽下條頸。我通常攞嚟捽嘅，仲奢侈呢個都得㗎，手腳捽咗佢先，係啦，唔好嘥咗佢。咁就跟住真係啦，嗱，打開個 mask 啦。咁呢個 cutting 咧，其實我自己係 fit 嘅，我塊面都大㗎啦，講真嚇，我塊面都好大嘅。咁我都係啱啱好貼晒邊㗎啦，其實係呢一個係啦。咁啊教下啲朋友仔，如果你想敷 mask 敷得咧，唔好成日跌咧喺我哋眼睛呢個位啊，眼睛呢個位，好冇？用膠剪剪一剪咗佢。係啦，用膠剪剪一剪咗佢，點啊？即打橫咁樣剪咯，係啊，跟住就敷咯。咁呢個 mask 唔會成日墜落嚟㗎，會成日跌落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因為你要講嘢會喐啊嘛，咁所以你係剪咗呢一度咧，咁佢就冇咁容易跌落嚟㗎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咁敷咗之後咧，係啦，又學到嘢啊！係啊，我都係上網學嘅啫，其實。長知識。係，我都係上網學。唔好嘥咗佢，轉頭敷咗佢先嚇。擺翻個袋度先。係啦，嗱咁敷咗。倒瀉咗啊！冇乜嘢嘅，冇事嘅，浪費少少啫。喺屋企就小心啲啦，好唔好？跟住搞事啊！其實我係破壞王嚟㗎，我落鋪啲同事怕咗我總會打爛嘢。係啦，咁就係啲精華搽晒佢咯，係啊，再倒落去搽落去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好多，我塊面好細喎，咁點咧？攞啲棉花濕咗去敷頸。係啦，敷頸，咁就唔好嘥咗佢啦，好冇？係啦，搽咗佢先。係啦，搽咗佢先。係啦，咁敷咗20分鐘，咁就要清水洗咗佢啦。要洗㗎嚇，精華要洗，mask 要洗嘅，一定要洗。mask 要洗。咁我自己最中意用咩咧？就係用呢個精華啦。我哋公司嘅保濕 B5 精華。咁佢有咩特質咧？咁第一啦，佢咁即係而家呢個秋涼天氣用咧，佢係最啱嘅，因為咧佢裏邊除咗有40% 嘅透明質酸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叫做薰衣草油，係咁所以咧佢保濕得嚟咧又夠滋潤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佢就好啱而家嘅天氣用啦。咁用咗佢之後咧，我係直頭覺得呢個妝真係貼好多啦。係啦，同埋出油少啲嘅。冇錯。嗱，市面上一般嘅透明質酸大概係10% 左右嘅啫，好冇？咁但係我哋呢一支咧，其實係有40% 㗎。咁同埋頭先咧講啦，有薰衣草油啦，咁所以你可以擠落去，你等你睇你 feel 下，佢係結身啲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係結身啲嘅，佢係結身啲㗎。冇錯啦，佢結身得嚟咧，但係又好快吸嘅喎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呢個可能有薰衣草油啦，同埋透明質酸個濃度咁高咧，其實你問我哋咧都係嘅。冬天或者秋天係特別適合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夏天我哋就會轉一隻清爽少少，但係呢啲係。好舒服，好清，係啊，好清，係啊，好舒服。有冇聽人講過咧？你聞下嗰個味道咧，如果你好中意，即係其實你好代表你好需要嗰個，我好需要放鬆啊！係啊，大家咁話啦。哇，薰衣草係即係 relax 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咁即係我哋都好需要，係咪？我翻埋聽日放假。係啦，咁用完呢個 B5 咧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最中意啦，13年啦呢個牌子真係用咗13年。唔係太多人認識佢，其實可能會認識佢嘅係喺醫生診所。冇錯。係啦，因為佢到而家都係嘅，我好欣賞佢就係佢好堅守住，真係喺醫生診所啊，同埋我哋啲專業嘅醫學美容中心咧，佢先至可以俾我哋售賣嘅。咁呢件貨咧。13年都冇變過，係啦，有咩好先？我哋好啊！我哋屋企到而家都仲係一人 keep 住一啱喺度。係啦，咁佢叫 A Square 啦呢個牌子，咁佢最主要呢個牌子係日本製造嘅，佢係無添加、無香料、無色素，亦都係冇油份嘅。咁其實呢個產品咧有個特質嘅，因為咧佢個黏性係好好嘅，佢個黏性好嘅同時間咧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將佢撩散佢。係啊，佢本身係成嚿啫喱咁樣。係啦，啫喱咁樣啦，散咗啦。但係轉頭咧，可能佢1分鐘都唔使咧，佢就自己修復到㗎啦。係啦，咁所以佢嘅黏性好強啦，所以佢可以24小時將個水分咧停留喺我哋個皮膚裡面。咁佢係做一個保護啦。咁係嗱，佢係咁樣嘅，即係啫喱㗎嘛，睇唔睇到？成個蘿蔔成啫喱咁嘅。係啦，咁咧嗱，佢用呢個圈咧要有少少技巧嘅。係要用少少力咧，少少手嘅溫度啦，少少力啦，推開佢，推薄啲。咁你推得越薄咧，咁
咁佢就越唔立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覺得自己好乾，你可以搽厚啲。搽厚啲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嗰個封住成個皮膚嘅能力咧，又會再多啲咯。咁但係怕立嘅朋友咧，可以用個份量少啲，跟住就再推薄啲。咁大概俾2-3分鐘時間佢啦，佢個皮膚表面咧就會爽晒㗎啦。咁我自己咧早晚用佢，而日頭用咧，雖然佢少少黏啦，但係咧我搽完佢再搽防曬，再搽粉底啦，搽完粉底再搽碎粉咧。係成日個妝都好爽好爽，因為有個碎粉咧，去喺個面度就好爽啦。咁但係佢喺個底度咧，嗰個水分咧係 keep 住24小時嘅。咁所以佢呢個保濕能力真係好強，修復力都好強。因為佢裡面主要成分咧就係有山葵啦，有蝦紅素啦，仲有生長因子。所以呢一個 cream 咧喺市面上真係唔常見嘅，但係佢真係好好用咯。咁多年裏邊，我哋都真係點都要有一啱喺屋企。係啊，冇錯。你可以夜晚照搽所有嘢，即係譬如頭先個保濕精華啦、面霜啦，你照搽，到最後就冚佢一陣，好冇？咁你第二朝你會發覺咧，成個皮膚咧係 keep 住咧係好軟熟嘅。好軟熟嘅，係就算我開冷氣我都係必定會用佢嘅。咁變咗你即係其實佢係會幫你 lock 住咗你成個皮膚嗰個水分唔好流失啦，同埋啲產品係真係吸收到落嚟嘅皮膚度咯。係啊，仲有啊，其實佢好啱呢一啲咧做完一啲創傷性嘅療程，之後用嘅，即係例如微針啊、黃金微針啊、射頻微針啊、仲有啲咩啊？一啲創傷性嘅療程之後用佢咧，都係絕對好適合咯，因為佢個修復力係好好。我記得你老公有一次曬 burn 咗，係啦，佢太陽曬 burn 咗，成個皮膚呢度曬 burn 咗，我就搽厚少少俾佢敷住過夜。第二朝早咧，成塊面係唔紅啦，已經完全係修復咗咯，成個皮膚。所以我極力推介俾大家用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係秋季即係轉季啦，有幾件簡單嘅產品去介紹俾大家嘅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咧，即係建議晚晚都會敷翻個解渴保濕 mask 啦。咁佢個分子細，同埋嗰個精華嘅份量亦都好多，好充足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呢個我哋嘅 B5 啦，咁係比市面高出30倍嘅透明質酸㗎嚇。係啦，咁所以又有個分3倍啊3倍係。3倍係30%多咗係啦，30% 透明質酸，咁同埋就係有個薰衣草油啦，咁所以佢又補到水又補到油嘅，係啦，再加埋呢個鎖水面霜，真係不得了。好，記得啦！如果想知道詳情留言，話我哋就會俾 detail 資料你哋啦。係啦，或者係我哋本身嘅客戶，咁可以同我哋嘅分店攞索取更加詳細嘅資訊啦，同埋價錢嘅。咁我哋喺呢個迎接呢個萬聖節嘅期間咧，我哋都會有啲 special 嘅 offer，即係有啲優惠咧，係可以係買呢啲產品嘅，好冇？係啦。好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嘢。拜拜。